門做生意，第一眼見到嘅唔係人，而係成地垃圾啊！仲要日日都係咁，成3、4年啊，點忍啊？吳太喺土瓜灣經營緊一間汽車零件鋪頭，呢幾年鋪頭門口日日都有好多垃圾出現，包括外賣快遞、食物殘渣、家居垃圾，連床褥都有添。最嚴重嗰陣，成條街都係垃圾啊！持續咗3至4年㗎啦，之後掉下就越掉越多，越掉越多，床褥都整晒喺晒呢度，完全開唔到門。通常乜嘢類型嘅垃圾啊？係即係收工之後大家抌嘅垃圾啊，定係呢度附近住嘅人嘅垃圾啊，定點咧？呢度附近住嘅，即係以我所見咧，呢度前邊行落嚟有啦，前邊2條街行落嚟都有啦。佢哋食剩一啲，即係有陣榴蓮殼啦、啤酒樽啦，食剩嗰啲殘餘嗰啲，真係有陣見有老鼠出沒嘅。入晒我公司，佢咬爛晒我哋啲嘢啊！呢啲垃圾唔單止污糟，影響佢哋生意，仲整親人添。早幾日咧，就我先生啦，就係堆到呢度一大堆啦。咁你知佢心急過去嗰度貨倉攞嘢嘅時候咧，為咗避一啲垃圾咧，突然之間跌親咬柴咗隻左腳啦。大約即係2年到啦，有個阿婆成70幾歲、80歲㗎啦，佢都因為呢啲垃圾咧就堆到出去嗰度，因為被一啲垃圾棘一棘，成個跌咗喺地下，個膝頭哥損晒。邊個負責咧？係咪先？而為一啲垃圾而走咗出去行，一跌親真係唔喺度，咁邊個負責咧？又喺正我哋公司門口喎，咁而呢度咧就一大袋垃圾喎。咁我真係覺得呢件事咧，就事態真係好嚴重。我哋而家咧就喺吳太嘅鋪頭啦。其實直望咧就已經見到垃圾站㗎啦。而家模擬一次由呢一度咧去嗰邊抌垃圾要幾耐啊？我哋開始嚟到呢一度咧，都係用咗51秒，即係唔到1分鐘就已經去到垃圾站啦。吳太都試過阻止住戶抌垃圾，亦揾過食環處理。一掉開有1、2袋咧，啲人咧就好順手、好自然咁樣掉晒喺度噶啦。即係有陣我哋已經見過話過佢噶啦。我話你哋唔好再掉喺度啦，呢度唔係垃圾桶。我話你哋睇唔睇到個牌先，即係要罰款。無奈佢哋都唔會睬我哋咯。太嚴重啦，咁我就直接打電話走去揾個食環署長啦。我話要報東中央，咁佢話叫我俾多14日時間佢。如果佢14日時間之內做唔到嘢咧，先正叫我去另外做嘢啦。咁佢咧就話嗱我聽日開始我就會派人有2個人着起制服動起喺度，即係試過2日啫。咁然之後咧就一路就冇咗呢一回事啦，冇用㗎喎。你哋日日淨係派啲着晒制服嘅。企喺度，企幾耐㗎？通常1個鐘。哦，跟住就會走㗎。係啊，就會走㗎啦。咁如果再發現有垃圾咧，掃地嗰啲姐姐阿嬸咧就會即刻掃咗走咁樣咯。咁我就話佢，我話呢個係唔治本，你哋真係斬腳趾避沙蟲，好無奈咯。就此，我哋去信食環，回覆指正積極跟進投訴，至今已向違例人士共發出11張定額罰款通知書。食環署會進一步加強執法，亦會加強清掃及控制鼠患，以保持環境衛生。食環雖然有出力，但資源有限，如果住戶自己唔自律，始終都係治標唔治本。附近街坊都係要合力保持衛生，咁先住得安樂㗎嘛。